你知唔知自己係用咗咁多錢？其實真係唔知㗎。如果你唔係真係坐定定去寫低佢，因為你呢啲錢有時唔係一下子攞晒出嚟㗎嘛。保險嗰啲我哋有時係1年俾一次啊嘛，你又唔會每個月知道原來係加埋落去點多。今時今日嘅香港生個都已經算生得多，咁我自己為例暫時都係得一個咯。咁如果你生得一個小朋友嘅時候，你係咪會將盡佢入去？你萬一佢真係身體唔舒服，你會唔會想同佢去政府急症室喺度諗？萬一真係咁好彩要住院要過夜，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嗰張膠凳？係咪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咁既然可以舒舒服服，你一年買份醫保啊，18歲之前，就算買份高端嘅醫療啊，都係講緊正價都6000零蚊，你折咗其實可能係講緊5000蚊現盡一年喎港紙喎，咁你除翻開每個月都係400蚊左右，你食餐飯都冇咗啦。我相信如果會錫小朋友嘅家長都一定會幫佢即係做翻一份保障。危疾嗰度可能就叫做買個安心咯，唔算話真係買到最大嘅，供10年啦，咁佢有幾萬蚊美金嘅保額。咁將來因為通脹嘅問題啦，唔知到佢大或者到佢將來結婚嘅時候，呢一嚿錢係到底仲算係啲乜嘢咧？有能力到自己有能力，佢覺得需要加咪加咯。咁但係我哋都有個基本嘅保障咯。呢度都係講緊除翻開都係900蚊個月啫嘛。咁另外呢家1個月幫佢報你3000蚊，咁自己有能力咪幫佢做點樣安排咯。好過第時如果萬一佢真係有能力話考得好好嘅成績，但又未攞到獎學金喎，咁但係要去外國讀書，你每年啊你嘅學費啊同埋食宿費啊都唔少錢啦。咁我邊度可以一下子攞晒我啲錢出嚟嘅？佢出生嘅時候，我哋都可能50歲啦，係咪40-50歲啦？咁如果我一下子就算我有幾多錢我攞咗出嚟之後，咁我哋兩個嘅退休生活點算？所以成日都會話你要及早去做一個規劃，做一個安排，咁你將來咪可以過得好輕鬆咯。我會咁樣去諗。記得追蹤我哋理財夫妻檔。